依家喺深圳灣口岸接齊43位團友出發從化浸溫泉啦！我哋午飯有燒雞、碌鵝、清蒸排骨、清蒸牛肉丸，仲有清蒸魚，可以講得上呢啲團隊餐已經相當唔錯噶啦。食飽飯，我哋嚟到溫泉嘅發源地從化溫泉啊！我哋入住一荃灣溫泉酒店啊！呢個係世界級嘅珍稀溫泉，仲有證書認證噶。而且我哋入住每個房間嘅話，都會有獨立泡池俾到各位團友噶。而且每個泡池都可以有4池水俾到各位浸。呢個行程嘅話，全部都係純 hea 嘅，返到酒店就係食同埋住，唔需要離開酒店噶。我哋仲會贈送每位團友免費嘅肩頸按摩服務。我哋返到酒店之後步行2分鐘，嚟到街市呢度帶啲團友嚟行街市啊！如果你係中意買嘢、行街、食宵夜嘅，咁參加呢個團就冇錯啦。因為酒店後門出去大概100米嘅地方啊，仲有大型嘅街市俾到大家行噶，食宵夜、行街、買嘢非常之方便噶。呢個團係3日2夜，只需要599，呢種純 hea 嘅行程，唔知你中唔中意呢？